唉，聽唔聽到？聽唔聽到？個尿袋仔叉一叉電先，聽到嘛？各位，係啊，唔好意思啊，頭先我太眼瞓啦。係啊係啊，聽日先翻香港，13個鐘頭車，貴州冇錯冇錯。等我飲多啖朱古力奶先。哇，係啊，頂唔上眼瞓啊，瞓咗1個鐘，再接再厲，話咁快就去到50關啦，各位，多謝大家陪伴。係啊，照舊，會繼續唔開遊戲進行期間唔會睇你哋嘅留言提水啊，唔會。嗯，係啊，日本呢隻朱古力奶，係啊，又買多咗3支啊，帶埋其中1支嚟到貴州。今晚會啊，當然會繼續直播啦。今晚繼續恐怖遊戲直播。阿葵芳法式係應該就唔會喺度啦，今晚係啊。聽日星期日啦，聽日星期日我坐13個鐘頭車翻香港，咁佢就會睇相就會直播嘅。咁啊，繼續啦，由第50關開始。哇！即係第二、第三代真係徹底慘敗啊！揾到個第一代真係咁秒殺，第二、第三代真係慘敗。佢最衰佢咧就係咧 Zoom 嗰陣時咧，佢都會照扣個命中率嘅，但係呢個第一代咧係唔會嘅。佢 Zoom 咗之後咧，如果你望一望咧，啊原來係隻白鴿嚟嘅，佢都要照計開槍嘅，但係佢唔會計個命中率會扣嘅個 percent 嘅。但係第二、第三代係會嘅，佢一 zoom 就會計個 percent。你望一望啫，大佬我點知係咪啫？啊，原來係隻白鴿嚟嘅，諗住食隻乳鴿噶嘛。啊，係啊，冇錯，係啊，翻咗貨啊，大生翻咗貨，日本朱古力啦，朱古力奶啦，大家就要應該今日冇啦，係嘛？啊，屯門之友，聽日我翻到香港，我都會喺屯門 D3X 嗰度，係啊，轉車嘅，喺屯門嗰度。咁啊，會交一交收個粉絲網友幫我買咗3支，但係每人限2支嘅咋，所以3個女仔住喺屯門嘅，佢哋都一齊唔相識嘅，跟住約埋一齊就一齊去即刻買朱古力奶，咁啊每人多咗1支咧，就俾我一份咯。但係有一個女仔係唔買朱古力奶，都幫我買2支，咁即係夾埋我有3支。有一個女仔係想淨係我1支啊嘛。當期買60幾啊，70蚊咁滯啊！你坐埋車70咁啊，你銅鑼灣嘅話，你住港島區就話啫，係嘛？你坐程車，我2蚊車就話啫，心臟白卡2蚊車。嗯，好啦好啦，飲一啖啦，係忍唔住啊，真係飲一啖先。飲埋聽日翻香港啦，咁你點去攞酒啊嘛？攞酒啦。唉，頭先係啊，頂唔順啊，唔好意思各位，又頂唔順眼瞓，開咗半個鐘，跟住就頂唔順眼瞓，瞓咗1個鐘。係啊，日日都通宵啊！連續3日通宵啦，係啊，嗰個抖音嗰個直播嗰度真係要搞搞嗰個，因為大家都幫忙咧，做開播復興翻東莞廠啊，所以咧就真係有啲理氣，我要及住咧，有啲天光嗰啲唔係幾識做直播嗰啲，係啊，做口罩嗰個秘書靚女，大家見到啦，今日係嘛？係啊，佢今日都得首次開播。咁佢幾好啊，靚女始終着數啲嘅，佢完全係可以有晒呢個燈牌心心，係嘛？你估我咩？我做直播先，你模型嗰啲，因為你哋大家俾面啫，你靚女始終着數好多嘅。話大佬，你話纖腰又身材咁豐滿係嘛？搵到做秘書，我喺 Upline 當年直播識佢嘅咋，跟住做咗秘書啊。係啊，最震撼嗰陣時就係5萬個口罩捐出嚟送俾大家。疫情嗰陣時冇啦，疫情之後，唉，唔好講啦，間廠跟住就冇。而家復興翻，我真係好，所以你大家見到間廠已經溶溶爛爛噶啦，係啦，所以就已經算係咁啦。而家復興翻間廠3年之後，
係咯，重新上路。唉，我跟住見翻啲畫面，我真係流眼淚。係啊，台場高達8月啦，要結業啦，所以就係咯，哇！嗰段50周年嗰段片，我睇咗3次，我3次都喊，咪好感動，好感觸嘅。每次去台場，哇，播起音樂，哇，橫濱1-1高達嗰次，我喊得最勁。唉，講咗5分鐘啦，好，開波啦，好嘛？唉，真係50關開始，唉，幾好啊，唔使攬咪啊，純粹係電話直播呢個係而家。貴州啊，貴州18度咋，都落雨好勁啊！貴州18度咋，而家隔離線直播咧，阿工廠妹做鞋嗰度咧，係解釋先係嘛？工廠妹鞋嗰度咧，咁就做鞋咧係以前設計嘅，神聖三姊妹咧，阿嘉瑩佢哋設計我個動漫嗰個 Pandora 星球嗰個戰鞋嗰個天使鞋嚟嘅。咁啊生產對鞋之餘咧，咁啊立晒所有另一個東莞廠做鞋嘅，佢俾晒我，咁間廠已經走咗佬噶啦，欠債已經不在人世噶啦，欠債負債好多錢，我負債我都曾經諗過犧牲啦，係咪？咁佢直情都唔喺度添啦，犧牲咗係啊幾千萬。我幾千萬都點樣都咁樣啦吓，咁但係人哋幾千萬就真係喂大陸啊大佬係咪？我香港點樣都幾千萬，你買層樓都幾千萬啦，但係你大陸唔係啊，你幾千萬真係佢真係，唉係咯，難為真係佢個家庭就剩翻一家三口喺度，係啦，咁咪負債頂唔順，咁啊剩翻間廠咁多啲鞋啲塑膠點算啊咁樣，咁我就立晒佢。咁就阿太太就送晒俾我，係啊，唔使錢就送晒俾我。咁我要將呢啲 ABS 膠咧就溶晒佢，咁啊將呢啲做鞋嘅廠嘅膠咧就溶晒佢之後做咩咧？就愛嚟做啤弓啦。咁我就可以再嚟做模型啊，繼承佢媽咪都可以做鞋咯。咁佢呢個媽媽咧就繼承呢個老公嘅。咁就轉咗過嚟大千東莞廠呢度，咁啊繼續做啤工，咁啊做唔到咁多鞋噶啦，咁啊啲塑膠咁樣，啲 ABS 膠咧真係啲呢個唔係環保物料嚟嘅，有毒害質物質嚟嘅，所以咧佢做呢啲鞋咧就負債之後咧，咁就太太不如我幫你做呢啲鞋重新嚟過啦咁樣，咁起碼雖然唔使負債幾千萬咁樣，哇差唔多成6000幾萬，係啊間廠都有幾千萬喺度咁樣，咁個廠咁不如我幫你做埋啲鞋佢再生產，可能要重新再所有生產啲設計已經舊款唔得啦，你已經係6-7年前嘅產品嚟㗎啦。咁重新設計晒，將呢啲鞋就轉落嚟我嗰度就重新生產過，咁我咪可以再東山再起，你又可以有嘢做，又可以有生活費，兩個小朋友又有供書教學、書簿費、食飯都要錢，生活費，咁不如過嚟啦咁。咁呢個媽媽咧就重新嚟過啦，係咯，咁就生產啲洞鞋，咁啊啤公膠咁。咁喺我呢邊咧，我就要溶解佢嘅，佢就生產喺我呢邊咧，我就溶解佢嚟到做啤弓ABS 膠嚟到唔可以環保物料噶啦，呢隻係咯，咁就呢隻咁就可以做國創模型咯，係咯。你日本嗰啲 Bandai 嗰啲，佢全部啲膠都係咩樹枝嗰啲，佢唔係 ABS 膠嚟嘅，係咯，所以就我哋要重新再做啲大型嘅模型玩具就啱呢隻咯，咁。係咯，咁你1:144嗰啲細隻冇所謂啊嘛，你細隻係咯，因為你做冇細隻嗰啲咧，你好容易一掂啲 X20啊，嗰啲白電油咧，一定會爛啊，即係會溶解，會龜裂嘅，掂咗啲 X20嗰啲天拿水咧，嗰啲 Fina 嗰啲唔得嘅，但係呢隻膠咧就可以，所以做1:100嗰啲大型啲就係咯。啲國創模型啊，或者佢哋 Bandai 啲大型膠咧，係硬啲物料好硬嘅，咁硬嘅話咧就啱用啦，係啦，咁就大家解答咗個問題啦。因為我而家開波咧，我唔會睇留言噶啦，OK，睇留言你哋提水啊，唔得嘅，係啦，咁我開波50關開始啦，OK，秒殺力嚟開始咯喎。
深得翻兩個嘅，喂，點解啊？嗯，點解啊？我冇 game over 過㗎，應該一開波就五個㗎噃。我頭先玩咗半粒鐘，我瞓覺都瞓咗一個鐘啦。係啦，個心臟休息。喂，多謝大家連續2日我喺貴州提我早上模型直播嗰陣時提我食心臟嘢，喂，多謝多謝。唉，食10幾粒，食12粒，唉，都幾係嘢。好，開波。哇，你睇啊！依啲咧真係近嘅望到咯，遠嘅我真係色盲啊，大佬！你話你近嘅啊？呢啲大贈送啦，兩隻色，或者保護色，你間少我都仲睇到。哇！呢啲，哇！你第二、第三代真係攞我命㗎。呢隻係咪嚟㗎？呢隻嗱 zoom 一睇咧，佢係當開槍㗎啦，所以咧佢會扣呢個瞄準率㗎。誒唔得啦，我隻食指去晒左邊啦，已經個畫面。咁啊扣咗噶啦，會。不過你第二、第三代就會扣咯，第一代就唔會扣啦。呢個大贈送啦，呢個。呼，秒殺，爆頭次數10連續次啊，係咯。佢起碼唔會扣到個，即係嗰個瞄準率啊。係啊，你 zoom 睇咧，佢都要照開槍。第二、第三代就會計啦。即係第一代咧最容易玩啦。哇，2、3代真係慘敗尋日嗬。我啱啱我下載咗第4代添啦。其實係好多間公司嘅抄嚟抄去，有啲一樣嘅啲場景，即係有一個城市有個場景係一樣。嗱，呢啲唔好 zoom 埋去，呢啲其實唔係嘅椰子嚟嘅啫，係啲大贈送啦。係啦，抄隔離場嘅有一個，又係大廈裏邊。哇！但係嗰個好難玩啊，嗰個2、3代。哇！依個場啊真係容易玩好多。第一代我當佢第一代啦，因為啲色啊嘛。哇！嗰啲畫面靚好多咧，啲色就難睇好多。獎勵睇 movie 冇嘥我時間啦，呢啲我寧願唔要獎勵嘅。而家3800啦，一支槍幾多錢啊？買最貴嗰支幾多錢啊？哇！火箭筒啊，9000啊，即係我要儲到9000啊。M24嗱，呢啲免費嘅，即係睇影片嗰啲。哇！AUG 榴彈炮喎，Scar 幾多錢啊？Scar 都1500啫喎，我買得起喎而家。而家我就係用手槍都玩到而家啦 ，USB 沙漠之鷹仲要短嘴啲嘅。唉，哇，過咗2關嘅，誒吓？哦，原來扣體力㗎。哇，我玩到50咯喎，一關計一。哇，唔係啊嘛？哇，咁我每次咪要睇1次片，咁我點樣買嘢啊？吓？哇，咁我點買啊，大佬？Mix 係4啊？誒，點解又玩翻呢關嘅？誒，屌，zoom 咗就當係，咁我得只可以玩4次，咁我點樣嚟到50關啊？之前好多體力㗎，即係睇翻啲片先知喎。粉紅色，嗱，呢啲係椰子嚟嘅啫，又係呢爭2隻。哦，呢度瞓低，哦，都係水泡見到啦。咁點啊？淨係玩4關就只可以。屌，咁咪扣得嚟？哇，係喎，咁樣4關，哇！每次你咪要睇廣告，哇，70幾蚊啊！每次只可以玩5關啊！屌，咁樣間我試第4代咯，啱啱下載咗，冇搞錯啊！即係一開始好多心心㗎，呢個肯定係啦，唔係椰子啦。
凍嘅，誒，點解同之前都一樣嘅？咦，呢個唔係啦，石仔嚟嘅，爭幾隻？爭一隻哦喺度。哇，你鴛鴦色，哇，有啲保護色真係攞命啊！唉，係啊，啱啱食完飯啦，貴州瀑布啊，瀑布酒店係冇錯，睇到動態啦係嘛？Instagram 嗰邊嗱，而家得翻3個，屌，深深，誒，又係一樣嘅，玩重複嘅你，咁搞咩啊？一樣喎喂，搞咩啊？你呢個啊，你真係有冇？你有呢度突咗個頭出嚟，有錯麼？喂，如果你喐嘅話，我仲難睇啊！佢成套嘢都係硬照嘅，成個都係。唔緊要，唔緊要，唔緊要，得，好，繼續。啊，我過埋呢度先，即係你得翻幾多個心心啊？我冇咗1000蚊喎，屌！咁你下俾75蚊俾我，你玩10鋪先得就700，哇！你每次只可以玩5關啊，咁樣啲心心，屌真係點都下廣告，每次廣告先得一個心，呢個係啦，彈氣球，boy or girl，仲有2隻，呢啲玩過晒噶咯喎，得翻一個心心。哇！睇一次廣告咁樣，咁你要用1000蚊嚟到買5粒心啊？屌！哇！攤屍嗰度呢啲送噶啦。誒，唔係嚟㗎？誒，邊記得啊？做咩？冇電咩？叉咗電㗎，用個尿袋仔叉咗電㗎噃。仲有2隻，你哋望到啊？我唔睇留言啊，提水唔得啊！你見到？誒，係咪呢個啊？係啦，有眼嘅。咁點啊？冇晒心心，即係你要我停 game 嘅啫喎。屌，乜嘢都睇廣告，睇廣告，但係你每次睇一次心，我睇一次廣告30秒，大佬。咩回滿1000？哇！我儲咗本來4250嘅，冇咗1000，買你5粒心心。唉，嗱嘢，我應該唔好買，買咯，我買最貴個火箭筒嘅，儲到50關。屌，等我一陣先，隔離直播嗰度、抖音嗰度，我搞搞先嚇。哦，阿嘉玲已經食完飯就翻嚟啦，我睇睇上載翻牆嗰度先。OK，1個鐘頭。哦，呢度都要插電啦。咦？哇！好彩我帶咗3個尿袋過嚟啫。等等啊，各位。
3個尿袋精盡人亡。佢食完飯翻嚟，係啊係啊，隔離台直播緊我哋。我翻到香港都要睇個廠噶啦，事業咗1個禮拜。OK，好，繼續點啊？唉，頂你個肺！有咩？普通瓜、繁體中文、繁體中文繁體，頭先有咩分別啊？我一路都係簡體嘅咩？咦？哇，原來咁多噶！中文繁體，中文係咪即係簡體啊？沙漠超廚語本身都係沙漠之英都繁體嘅噃，係嘛？咁點啊？屌，咁我咁樣直播嚟到出去啊？試下嗰個第4代啱啱下，睇下係咪第4代啦。Cosmos Sniper，唉，屌，咁我要上載翻 YouTube 嗰陣時，咁你咪即係我要寫2隻 game 嘅 title，兩個遊戲嚟噶嘛呢度？做咩？輕機啊？我而家係行先卡定係行 WiFi？酒店自己帶 WiFi 嚟，咁我行數據咯。抖音呢個酒店都係爭啲呢度，但係啫，有嘢喎，第4代真係唔同啲喎。Day One 立咗未？嚇？咁都要睇 video 啊？睇廣告啊？屌你食屎！點解要睇廣告嘅頭先？哇喐㗎喎！我射1隻㗎咋？嚇？我打1隻㗎咋？No fans 啦，乜都睇廣告，黐孖筋。已經開始有6000幾，起碼唔使計心心先啦，仲要評價咁多嘢嘅。我見到啦。喂，做咩啊？我屌！哇！之前嗰個仲衰啊，玩到個 sniper 嗰個打人嗰個，屌一關就射2個人，就一關就要睇1次廣告，第2關又睇1次廣告。哇！如果係咁樣，我玩唔得耐呢啲。唉，你可以貨俾大家，我哋可以傾下偈嘅，但係你關都咁樣嘅話咧，屌多鬼餘，攞多啲金錢你又要睇廣告，過咗關你又要睇廣告，被逼睇廣告。咁即係點啊？Build up，哇！我有6000幾喎，起咗個帳幕有咩用啊？free 咩嚟㗎？free 我以為唔睇廣告嘅啫喎，頭先個電視機仔，屌咩嚟㗎？咩嚟㗎？即係要我哋你下下咁樣睇廣告啊！但係對方有收入㗎喎，話每次睇廣告都有收入㗎喎，咁啲錢係點樣嚟嘅咧？你每次一間公司點樣俾人哋贊助咁樣咁多錢？貴州好大雨啊！貴州落緊雨啊！而家我咧都喺個酒店房度休息，你對住個瀑布，落地玻璃都係你都係享用間酒店㗎啦。箭頭解謎啫，呢啲即係呢啲瞓唔着嗰條知數綿羊用嘅呢啲真係。咁點啊？咁咪係咯，咁咪 free 咗跟住點啊？你一樣都要廣告嘅，唔通睇最後一次咩嚟㗎？起咗呢啲有咩用啊？
先 free 嘅喎，呢度有個字喺度。嗱 free 唔睇廣告，但係你又出廣告嘅。Breaking news tonight: Purple Gang kidnaps Box's girl. They took my girl, and now the cops are at my door. 咁你每次睇完呢啲廣告，跟住對方有錢收，冇睇廣告對方有錢收，咁間公司啲營運啲錢點樣嚟嘅？ They're everywhere. What's the move? 係啊，酒店網絡好差。係啊，抖音嗰邊窒啊，係冇錯。He said it was a shortcut. I should have known better. 唉，睇3秒。Don't trust 呢 the 個黑 wrong 社會 people. 我呢隻 friend。 Build a real gang. 你啲廣告嚟㗎，呢啲全部啲 CG 效果，啲電腦效果咁靚，入到隻 game 嗰時根本就唔係咁樣嘅。入隻 game 你睇下，到你玩咧其實唔係咁樣，你睇。等廣告出要撳箭嘴咧，就可以 cut 咗個廣告啦。唔係個酒店房好臭啊，成日啲渠嗰啲味啊！你整到幾靚都冇用啊，啲渠都唔得。瀑布啊，始終都喺呢度。喂，得未啊？有箭咗出嚟啦，唉，得啦。喂，你出到嚟係咪咁先隻 game？ 單唔單啊？睇下隻 game 新唔新先。關於本遊戲 ，Google 啊，行 Google 啊，係冇錯。咦，新 game 未嘅喎，3月啫喎，3個月前嘅喎，咁 download 啦新 game， 話晒都26年啊嘛。OK 好，喂好啦，走啦，抵晒腦啦，咁樣玩緊呢隻 game 噶嘛。啲廣告搞到咧，又要睇另一隻，嗱又係 free 啦，又要睇啊！喂，起晒跟住點啊？又睇廣告，呢個唔使。OK， 起晒，係咪起晒先有得玩追擊手啊？打外星人咯。咁點啊？跟住點啊 ？Next level 啊！哇！支狙擊槍，哇！呢隻坦克炮，冇嘢喐，喺邊度？好彩唔計，好，打5隻啊！哇！點揾啊？即係點啊？落台係喐嘅，咁點啊？哦，根本就喺呢度。哇！成隻都係啊，原來咁都得啊！哇！隻腳嚟㗎，有創意。呢個射死咗喎！屌，一關睇一次廣告，屌你老味！我真係最撚憎呢啲屈鳩你喺度睇廣告。你好睇廣告就話啫，你成日都睇重複嗰啲廣告，你點啊？呢啲係新廣告。哇！好耐我冇下載新 game 啦，自從11月嗰陣時到而家呢大半年出咗啲 game， 我你11月跟住我就心臟病，跟住都冇 download 啲新 game 玩，直播全部都淨係模型嘅嘛，都係，跟住就電腦嗰啲我都冇手遊 game 下載，全部都係玩 Mon 亨啊嘛。而家 Download now. Mon 同日本嗰啲同埋 Rainbow Six 你冇廣告啊嘛。點啊？快啲走啦！咁啊好喎，唔係逐塊左右褪嗰啲喎，可以掃過去嗰隻喎，呢隻係。好走。喂，重力吊15秒，10秒。好啦，哇！一關睇咁樣整我一次廣告得成分鐘。喂，我打一關都30秒，你睇廣告睇成分幾鐘，屌！no friend 就走啦。哇！你俾支沙漠之鷹我咋？幾時得嚟要50 level 啊，大佬？打3隻見到？
係咪要俾錢 cut 廣告啊？又係嗰啲啊！哇，扮聲牙喎，扮條骨喎，唔係牙，扮條恐龍骨。呢度有一隻見到啦，打3個。喂，點啊？你個 sniper 又睇廣告。唉，一關睇一次廣告。好嘢，唔使改。咁咪繼續啦。做咩籃球？哇，咁近個籃球，做咩？喂，你唔限我時間，咁就已經係擺明送添啦。哇，越嚟越犀啊！喂，屌！仆街啊，真係，唉！cut 廣告幾多錢啊？啊，都有良心，唔使睇咁耐。唉，呢度又要等10秒嘅啫，唉，5秒都好啦，唉。哦，哇！要攞支槍，屌 no fans 唔要啊！睇一次，咁下都講係咁不斷睇廣告。OK， 唔睇廣告幾多錢啊？level 6已經睇咗幾多次廣告？cut 廣告幾多錢啊？冇得 cut 廣告啊！咦？23蚊 free 要睇廣告 ，cam 咧冇啊！哇！而家先 level 6，要去到 level 50先可以下一個，佢 dance 晒咩用啊？打外星人就冇啲 dance 軍人嚟嘅喎，軍營嚟嘅喎呢度。喂，咪咯，我攞支3木尖做咩？我有支咁勁嘅 sniper， 見到？咦，唔係喎，係佢當計嘅喎。哇，又扮嘢啊！扮仙人掌3隻嘢，擺明送㗎啦，一次過3隻喺晒度。你個 snook 好鬼死差喎，你睇。妖，好彩你唔計時啫。屌，佢真係又睇廣告啊！變咩啊？唔係變喪屍啊？搞咩啊？變晒憤怒人咩 game 嚟？你啲你求其寫過啦係嘛？射警察得唔得？有乜用啊？呢啲聲真係開發到個人啦！我真係唔知諗咩。你話你攞支咁嘅槍，跟住然之後又要睇廣告，唉！哇，見到佢冇眼耳口鼻先衰嘅呢隻 game。喂，算係咁啦，開發有嘢喐都好啦，得2隻駱駝喐。唉，見到係扮樹喎喺度。唉，揩到少少檔，都中就算啦，中頭。哇，變咩都得啊！咩 game 嚟㗎呢啲？但係啲畫面好核突啫。哦，哇，咁多新 game 咩而家真係。關於本遊戲，2022年啊 ，update 係2026，都唔 download 啦。哇，食咗你喎！喂，都得喎，其實下載下玩下咯。喂，安裝，用 SIM 卡安裝嘅而家。唉，
唉，係咯，用翻 WiFi 先，咁啊，呢台底啦，又係，誒，自己行嘅咁我就扮翻波嘢。佢飲咩？喂，係咪玩緊㗎？喂，唱玩哦，廣告嚟嘅，未得嘅。New Hunter 唔落嘅，佢飲咗啲咩啊？洗咗腦跟住另一隻 game 咧，搞到要翻嚟呢度，唉！喂，你玩嗰個就影響我思維啊嘛，送嘅嗱咁啊一放手啊當係噶啦，又要，因為你 zoom 咗個追擊咧，喂點啊你射頭啊射頸咩？啊好彩唔計時嘅啫，我哋改善一下好唔好啊？出咗一段時間你冇 update 嘅咩？冇更新嘅，屌你真係喎！你睇，屌，仲有一隻啊，得啦見到，哇扮海水色啊！唉，就呢度射算啦，唔通射個 pad 咩？哇！玩一次睇一次廣告啊，真係，係都好啲。有冇咁容易啊？越嚟越難啦，當然會。你睇廣告咧，我有支咁勁嘅 sniper，你要攞翻支 AK 嚟做咩啫？我睇唔到啊 ，zoom 咗當係啊，都好彩。唉，如果 zoom 咗你哋當我命中率，扣我命中率。唉，又扮狼三。你鴛鴦式我好容易唔見你嘅喎，你見到呢個你黐住埲牆晒嘅話，我就睇唔到你。唔係啊，第二、第三代真係好難玩啊，睇唔到啊，真係。妖咩 game 咪攞又搞呢啲乜嘢？係咪係咁數啊？有啲咩？哦，唉。relax 下玩隻 game 啫，唔搞咁多嘢。嚇？你個 slope 有問題咧，大佬啊！係啊！妖！喂！屌！仆街啊！你個 slope，本來隻 game 係賺嘅。唉，有30算10啦，有30就算啦。唉，你真係，做咩冇彈上去啊？屌你冇 update 更新嘅咩？點解做到咁差嘅你呢個位？睇，喂，屌以為好叻添啊，唔知以為真係，以為網絡好叻喎真係，仆街啊你真係。屌你老味閪！喂，你有冇聽到我啲聲音啊？如果個開發商，屌咁撚蠢嘅真係，做咗隻 game 出嚟，基本 zoom 嘅嘢都做到咁樣隻 game，最重要係 zoom 得下。你睇下，搞到我狗啫真係，累鳩我。屌你老味！
哇！唔工再俾人哋打，話要斬添啊！咩 game 嚟？瘋狂辦公室，關於本遊戲，2026年、2022年嘅隻 game，哇！玩到真係黐線嘅喎。好，照下載。唉，喂，點啊？真係好撚煩嘅啫。哎呀，你撳幾多下？淨係識廣告，廣告排第一大撚晒 YouTube 都係咁而家，唉，真係冇撚嘢貢獻嘅而家真係，玩隻 game 都搞咁多嘢真係。開發呢度啊，多咗啲錢，屌又準備睇廣告㗎啦又，唉睇廣告啊嗱，係得行啦，唉你呢啲係做得，呢啲係順暢喎，你個 slope 嗰度咁撚閪嘅，佢賺得翻嚟其實都唔夠俾喎。起晒啦，仲有，你起晒又點啫？你賺啲錢都唔夠俾嘅，呢個係一開波成日送俾我啫嘛啲錢。哇 level 100啊 ，level 50，而家先 level 11。唉，誒，有鴛鴦色喎，喂你睇下，屌！我唔係射你條啫啊！唉，真係，哇又咁樣嘅，喂，屌！你可唔可以順順利利啊？隻 game 真係爭一個見到，誒，誒，仲有一隻啊原來，打四隻啊，唔係打3隻啊，屌你南啊，係6隻，哎呀點啊！哇，屌！即係大圈嗰陣時，你就會好暢順，屌又睇廣告。你慢慢喐嗰陣時比較緊，屌你咁樣設計嘅，唉，我唔係玩佢啊，我係 cut 廣告啊。43分鐘，半粒鐘當轉過嚟呢度，唉，我當半粒鐘裏邊轉咗嚟呢度，10分鐘起碼有冇廣告？唉，哇，大贈送喎，見到2隻咯喎，咦打幾多隻啊？打3隻，燒埋佢先燒出嚟嘅，哇咁搞笑嘅，扮交通燈嘅。喂，屌，咁樣就順，你慢慢嗰時你係窒，屌，喂點啊？哇，好彩你唔計時間啫，你2、3代計時間，唉，仲有一隻喺邊度？鴛鴦色喎呢度，哇咁都得，唉開波算啦，唉打到頭就算啦，唉，哇又廣告。一關一次廣告，你咁樣咧，你令到啲人咧唔想玩嘅，因為你俾錢出廣告，連俾錢出廣告都冇。唉，有得你睇3秒啊，下邊條花嘅。
咁樣 cut 講我得唔得？唉，你睇幾順，一個廣告都咁順可以，係嘛？哦，唔知㗎，我知嘅，係咪炸橋？哦，唔係炸橋，係打埋個人嘅。你睇幾順，咁先繼續想玩埋落去啊嘛！西部狙擊手，但係我唔係玩你咧，可以走啦。你睇幾順個碌，個狙擊鏡幾順，搞咩啊你？唉，快啲開波，set 頭 set 頭，再三隻，係咪喺大廈度啊？冇喎大廈。佢好在就係呢一代就唔計時間嘅，你睇窒到你睇窒到咁樣，你睇，誒唔好燒麥計㗎啦，誒見到扮樹，哇兩個樹就見到啦，唉，扮樹之一個扮樹，哇呢個又係扮樹喎，扮棒添啊你真係，我諗啦，係啦，聽日屯門，即係你哋想屯門粉絲群聚啊？翻到嚟夜啦，翻到嚟起碼都13個鐘頭車喎。唉，咁樣攞嚟當 cut 廣告啦。其實根本洗咗腦嘅，跟住無端玩咗啲直播，我係玩緊 Sniper 㗎嘛。見 game 啊？見 game 唔翻嚟。download 咗卜傻瓜跟窩，玩邊個啊？冇啊，又要玩翻嗰隻咩？冇啦。咩啊？新㗎嘛呢隻 game 頭先？哇，同一間公司嚟，唉，不允許。冇啦，因為我溝埋一齊算嘅，個 topic 嗰度擺翻喺 YouTube，上錄翻嗰個影片。哇，冇字幕嘅，即係點啊？哇，冇聲嗰隻 game 喂，嚇？咁我得你走咗，跟住無端端搞咩啊？個條巴都冇嘢嘅喂，哦，收靚40蚊上面唔使錢啊？哇哇，你啲冇晒字幕嘅喂，我呢個要睇廣告影片，呢個俾金磚25，俾40蚊收靚，咩 game 啊？仲衰過 GTA。喂，路過啫喎，入去啊？哇！人哋用槍，我用拳頭，收靚。哇！得翻39蚊嘅喎，咁我啲錢點嚟用啊？哦，唔入得。咦？咩嚟㗎？哇！大隻佬要俾金磚。喂，做咩走啊？立佢啲槍嘛，大佬啊！哇，咁樣俾錢啊？100蚊咩嚟㗎？我連100蚊都冇嚟㗎。哦，咁樣啊？勢力範圍 OK。哦，即係睇地圖。LA 喎，而家係 New York。哦，有箭嘴行嘅。
30蚊先至可以買到槍，我而家連爭多2個金磚。呢度做咩？又收靚。哇，冇晒啦！喂，但係如果我買咗槍嘅話，咪全部人都有一槍咁多人用先？哦，40蚊起翻個兜。哦，咁有啲睇頭嘅呢隻 game 都收靚，冇料到。Safe House 呢度係咩？哇，又收靚，30蚊咯喎，買翻支槍喎，梗係唔愛大隻佬，梗係愛槍啦。頭先支槍喺邊度買？左邊嗬，冇音樂嘅隻 game。哦，cut 廣告，哇，即係會有廣告啊！而家暫時未出喎。喂，支槍頭先喺邊度買啊？哇，支槍喺邊度買？頭先支 AK 嚟嘅喎。頭先我喺邊度嚟啊？頭先我呢度嚟噶嘛？支槍咧？咦？有冇 zoom 大 zoom 細啊？冇。頭先我支槍喺邊度買？頭先我喺上面嚟嘅喎，點解支槍冇咗嘅？你跟住我㗎？係咪你跟住我㗎？哦，唔係。有咩用？邊度聽電話？哦，哇！外星語言。喂，佢啲字幕冇 show 出嚟，我唔知佢想做咩喎。用拳頭打都搞掂。哇！又起多間屋，364蚊，呢度80蚊。唉，你跟住箭嘴行算啦，我睇唔到根本就。即係點啊？睇廣告咯，見到啦。Upgrade your face。而家啲廣告咁樣成日都有咁嘅笑話喺度。有得未啊？要等佢出嚟個交叉，等佢出嚟。要屈你睇幾秒喺度等，啲人唔知真係唔知點整嘅。又大隻佬，320蚊 upgrade，唔好住，留翻啲錢先。喂，頭先支 AK 喺邊啊？下邊啊，唉，我當下邊先啦。咦？哇！着避彈的，有啊，得我全部都有槍嘅。喂，做咩喺呢度出嚟嘅？兜咗個圈啊！起碼全部買30金磚30，起碼都可以，大家都用槍都好啊。107咩啊？但係唔係咯？睇廣告就得。哇！2000，喂，點樣出翻去啊？咦？點解2000蚊我有嘅？哎呀，咁我頭先就唔使俾錢買啦。揸 shotgun 我真係揸步槍啦。我屌！我使鬼買咩？唉，咁我買個大隻佬好過啦。
即係佔領區域咯，呢隻 game。哇，紫色嗰邊又有紫色。哇，湊咁多嘅，咁點啊？立咗呢度150蚊咩嚟㗎？即係請個實 Q 啊！upgrade 間嘢400幾，跟 shop 啊，跟 shop 冇嘢買啫啦。upgrade 咗之後點啊？佢有啲人係咪死咗啊？死咗有啲人跟住就要請翻啲靚啊！應該講 fans 係咪？多謝你請我。咦，去邊啊佢哋？喂，做咩？唉，唔知啊。哦，咁咪無所事事咁樣，即係點啊？你哋又請，唉，跟住個箭嘴行先啦。save house 跟住點啊？做咩啊？哇！要啊要啊要啊！等錢使啊！搞咩啊？哇，500幾，搞咩啊？跟住點啊？其實冇得彈翻出去，撳翻個地圖咯，跟住再交叉咯。咁都係370幾咋？160，啲錢係咁樣嚟，都300幾，17金磚。呢度咧30金磚，咁啲金磚要點樣儲啊？哇！避彈呢都要30金磚，乜柒嘢都金磚。你睇廣告，咁我橫掂都要睇廣告，不如我要撳咗個廣告有300幾金。咦？又玩呢啲咁嘅 game。我睇呢啲咁嘅 game 咧，真係重複咁樣睇，有冇10隻 game 都係咁樣玩呢啲咁嘅嘢？唉，哇！玩咗1個鐘啦，我哋都變咗3隻 game，唉，冇計啊！你嗰個一個要深深，一個就喺度碌又要窒嘅，而家又轉到嚟呢隻黑社會，黑社會收黑錢，唉，幾中意。不勞而獲呢啲啊，唔係喎，都要打人喎，要挑人先至可以有金錢，都唔係不勞而獲。唉，得啦得啦得啦，有 install。哇，咁樣啊，着住潛水衣打喪屍咁搞嘢。Jerry 啊，阿 Jerry safe house 20蚊。哦，咁都好，起碼俾翻錢我，即係佢都唔係屈你，淨係齋睇廣告嘅。safe house 啊，咁咪400蚊啦。哇，下個800。頭先啲錢咧，呢度啲錢咧冇啦。30金磚頭先咪買咗咯，我今日用緊咯。唉，唔知你做咩，我今日用緊咯啲錢。咁啲僆咧冇僆企喺度嘅，點解收40蚊嘅一個？哦，又死咗條僆，但係呢度又翻嚟嘅又，係咪之前買落㗎？只可以跟住你有幾多人嘅咋？誒，你金磚30，你大隻佬又30，我話金磚就得20幾，即係要靠打人先至有金磚。哇！又嚟跟溝做咩？咩啊 ？upgrade 啊？哇！480喎，我出去打人咯，係咪啊？呢個係咪 level 2咁解？呢班人
俾咗啲人，跟住就有翻啲人過翻嚟，但係佢喺你勢力範圍踩線喎，咁樣儲錢啊？咁我而家得金磚點儲啊？藥包都要錢，屌！咁我遲早都會死嘅喎，咁樣。306冇音樂嘅隻 game，過唔到係，佢跑緊㗎啦，係咁慢㗎啦。咦 ？LA 6啊，6個6，但係點解？喂，點啊？喂，唔係塞死咗係嘛？搞咩啊？喂！喂！屌，又唔知發咩癲啊！真係。喂，你未開發好好心你就唔好出啦。你大隻佬又要30金磚，藥包又要30金磚，你何來我有咁多藥包啫？啲僆又要錢買，但係你又要 upgrade 間屋。你睇下啲錢同埋金磚都冇遞增嘅。我跟住個箭嘴睇下去多次做咩啦？咁點啊？我冇藥包買喎，如果買咗個人嘅話，488喎。橫掂得撳就撳啦，我哋 upgrade 啦，屈你廣告先至俾錢你。對方有錢收嘅，點解？喺廣告對方商家有錢收，咁啲錢點樣嚟收嘅嘢？個 game 冇課金喎，啲錢嘅收益點嚟？好啦，撳咗咯，撳3次，真係。你睇個 slope 幾順暢，你睇人哋廣告個 slope 都可以咁順暢。呢啲 game 真係一關玩得都幾秒。依個下載過啦。咦？孖寶兄弟？哇！孖寶兄弟 Wonder？ 喂，唔係嘛？手機嚟嘅喎，隻 Wonder 啱啱先至俾100蚊 update 去 Switch 2啫喎。咩公司啊？咦？唔係 Nintendo 間廠嚟嘅喎，率先試用 Wonder？ 哇 ！Switch 同埋 Switch 2嘅啫喎，而家5月13號。5月13號今日出，今日幾多號啊？今日16號。OK， 下載先，一陣間試玩。OK， 一陣間試玩。我今日大把時間同大家見面傾偈，都冇得傾㗎啦，玩呢啲 game 其實，但係起碼大家一齊咯。好。屌你洗晒我腦，而家轉翻嚟呢隻 game 啦，488，OK， 應承咗你啦，咩嚟㗎？30金磚，咁呢個咧？哇，要睇廣告，係咪有100添？我唔知你寫乜，你都冇寫字。呢隻 game 下載條唔係咁刺激啊！呢隻 game 下載嗰時，梗係唔係咁刺激啦，悶到死啊！呢啲廣告呃鬼你嘅。咁你
做嗰時好真係咁刺激啦，你先吸引到人哋，因為你 Have you heard about 你 SWAT 揀 action 住 shooting? game It's 㗎 your chance to 嘛。 lead an elite team of operatives and take on dangerous missions. Build your squad by 都下 unlocking 載 unique 過啦，錄 characters, 影埋 each 上 with 載 their own 咗啦， strengths. Equip 轉 them 頭 with 變 cutting 咗 edge. 隻 game 都已經嘥鳩皮。嗱就係咁樣咯，嗱玩嗰時就係咁樣嘅，你廣告嚟㗎，梗係啦，你都係廣告，你正式嗰時邊係咁樣啦，救人。你當初就係咁樣咯，你一個人單拖，你跟住你有同伴嘅時候，冇頭先講到咁勁嘅，大家都，梗唔係啦。邊係頭先咁樣啊？係咯，咁你廣告嗰時你做到咁樣，咁乜嘢啲廣告成日要吸引人哋，咁你點解隻 game 唔可以做嗰時係做到咁出色咧？2000 M4 喎，我可唔可以用 M4 啊？哦 ，cut 廣告20蚊港幣，冇得食，冇咗個缽仔糕咯，缽仔糕20蚊都有3隻，21蚊3隻，咩啊？12蚊3隻啊！屯門呢個啊？點解我咁多2000蚊嘅？換咗 M4，有冇箭嘴去邊啊？有喎，仲有喎。哇！打呢班咧，我冇咗一半體力噶咯喎。23蚊 cut 廣告，頭先唔係20蚊嘅咩？我要跟箭嘴先至有錢㗎。有冇無限金錢喺嗰度？唔得喎。但係點解2000蚊嗰啲可以買到嘅？呢個咩？哇！冇咗100蚊喎。喂，但係 M4咧單發嘅。撳地圖係撳地圖再交叉。咩系統啊？哇！做咩啊？喂，咦？你係咪有得食㗎啲能源？係咪要錢㗎？但係，哇！我要買靚咯喎，要。喂，其實啲槍我都有啦，點解我仲要？點解我無端端能源多返嘅？500蚊買架車，箭嘴去邊啊？誒？哦。啊？哇！唉，咁我睇廣告咯，要加返能源係嘛？哦，咁樣嘅500蚊啊？咁我睇廣告咯，睇廣告有車話咩舐架甩底？追求你的刺激吧！就在這款咩料啊？踏入他的世界，體驗獨一無二的親密互動，盡情享受真實 AI 啫好彩，真係真人做呢啲咁嘅，真係收錢收幾多錢做呢啲嘢啊？刺激，啲 AI 唔使全都收取決於錢。你，一起來釋放壓力吧！你戀愛同舐架甩底有咩關係啊？你戀愛腦都唔使係嘛？Take photo. Try again. Meet her. 哇，條腿就正，但係個樣唔使啦，拜拜。屌，呢啲咁嘅，你啲細路仔 download 你點搞啊？夜晚匿埋嚟玩，啲家長唔到嘅喎。哦，可唔可以車死人啊？哦，接載人哋，跟住去邊啊？
喂，屌，我得翻我一個人。喂，其實好近嘅地方，行路都得啦。架車點樣褪後啊？屌，真係做到。哦，下得一個金磚俾我，把托啊！五咩啊？五即係咩啊？我話佢倒數要睇廣告喎。喂，做乜停嘅？行行下。哇！一條友打，睇廣告加能源。哇！超能戰爭變咗個 logo 咁樣嘅，而家隻 game。唉，快走啦！又唔係真實喺我隔離身邊。唉，你拖到藍色咩？根本係冇可能過到嘅，多鳩魚，妖呃鬼人哋。喂，超能戰爭而家變成咁樣啊！而家，唉，哇！你做乜第二個廣告？唉，喂，加翻滿都好啲。咁無端彈出嚟嘅啲 item 真係喺條街嗰度，真係現實生活咁樣搞笑。唉，係咪打啲掣嘅啫？有錢加又有錢揾就殺咗先啦。架車點樣可以叫翻急翻嚟？冇嘅喎，一定要去翻嗰度。咁點啊？又 upgrade 啊？upgrade 啊係嘛？感嘆號係嘛？320，8嚿水再 upgrade，即係點啊？點咩㗎？又係大隻佬。你啲金磚點樣賺啊？做咩？請多個咯，25蚊請個大隻佬。咦？有啲嘢睇下喎，有啲劇情。請3條僆咋？啲僆死晒啊嘛！之前3條僆跟住我先啦，唉！呢個咩嚟㗎？750蚊揀大隻佬啊！哇！喺你隔離你都唔打我嚇？哦，睇多次廣告要加能源。咁啲金磚點賺啊？逼你睇廣告咯。即係識部3隻機啫，行緊 WiFi 啦。仲有6秒。我中意首歌多啲喎。哇，韓文 game 嚟呢個，韓國㗎間公司係咪啊？韓國㗎間公司 ，We are small team，中意 make a good game。間公司喂，頭先我好想玩 Wonder 喎，孖寶兄弟喎，開咗個新 topic 喎，陣間個半鐘先啦，個半鐘先去到。聽電話得翻2條僆，哦，死咗1條僆啫。哇！
喂，我都係用翻機槍好啲喎，係嘛？我用翻機槍，呢個唔係機槍嚟嘅。啊，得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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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嚟啦嚟啦，行緊啦！哇，咩英文嚟嘅？做咩？佢 offline 係嘛？OK。阿秘書 offline 咩？工廠？OK，轉頭撳佢未 off，唔係喎，仲整緊嘢喎，工廠。哦，巴嚟嘅。喂，其實我都有依支啦，點解我哋要買多次咧？SG553咧？啊，有錢快啲立咗先啦，屌！一嘢手榴彈抌落去炸嗰嘢咪得咯。我有幾多錢先？得500幾，成堆錢食晒，喺度震動部手機把托咩 ？upgrade 係嘛 ？upgrade 600就而家得601，我頂你個肺啊！85，哦，原來可以請保安，冇計啊！佢啲中文字冇啊，睇廣告就可以慳翻150蚊。我唯有咁樣估㗎咋，啲字咪點啊？呢條僆企咗喺度，我又要睇廣告食能源㗎咯喎，食藥包㗎咯喎要，打埋呢堆食藥包睇廣告。唉，係咯，頭先係咪呢個啊？呢隻 game 啊嘛，頭先就係 Cosmo 啊嘛，刺客 Cosmo 刺客，哦扮咁樣扮嘢啊！睇多啲，哦咁樣嘅，下載下咯，下載咗啦，仲 install，幫襯咗你啦。哦，都幾好啊！我想睇下，我唔記得睇呢隻 game 係啦係，好彩有得睇。關於本遊戲幾時出㗎？24年出嘅，26年都仲 update 緊都好啊。咁即係仲係運行緊嘅。呢啲 game 唔使，你做屋啫喎，你做恐怖 game 咁樣嘅。喂，又係率先試玩，哇咁靚嘅頭先間屋個畫面，5月13號，lock 爛佢，睇啲硬照嚟嘅啫呢啲 game，哇又係呢啲，喂你唔係啊嘛？喂你唔係啊嘛？哇你射啫都死啊！哇！你射腳趾尾嘅啫喎，射腳趾尾都死，我屌！唉，你唔好影衰我真係，啊！你廣告都做到咁差嘅，咁樣吸引人哋下載隻 game，唉，滿咗能源我都唔記得咗，原來係加能源，我係為咗加能源。喂，咁兩條僆係冇，喂係咪有2000蚊啊又有？係咯。金磚2000喎，有呢啲咁嘅弊漏嘅點解？2000蚊下下都2000，哇！我而家先得咗27，咦？點解多條靚嘅？點解無端端40？哇！687，唉，冇啦，搞掂咗先。呢隻 game 咁缺錢嘅，喂，我行緊你又無端彈個地圖出嚟做咩 ？Save 後做咩啊？哇！有錢食2倍我都唔睇廣告啊！1000幾蚊，頭先1200㗎，點解無端1162嘅？金磚攞有幾多啊？試下買個大隻佬，呢度係藥包食啊，唔好食住，留翻佢先。喂，又有錢收黑錢，但係我咗點啊？1000幾蚊，頭先1200㗎，我冇買任何嘢喎。一個大隻佬30金磚，
喂，有廣告，唉，睇廣告好我本该上天堂，却因为我在奈何桥失手打翻了孟婆的车网，连我也打入18层地狱，不待满749天就有世不得超生。这地狱里全是恶灵鬼怪，需要等待满49天啊！第一天的小怪倒是不多，但是每待一天，第二天的小怪就会翻倍。为了活下去，我必须立刻搜寻物资来迎接下一波怪潮。最大的恐惧来源于火力不足，收到这么多武器，我还怕啥？不过走廊出现了特级咒灵，一般的武器奈何不了它。赶快看看这个隐藏房间有什么！大红了，一些看不见，现在无法双修，特级咒灵也能一战。不过这第一天就玩到晚飯㗎啦，而家幾點咪而家3點幾喎，冇啊喺度 hea，啲景點冇景點喺度，呢度喺度瀑布啫嘛，睇晒瀑布冇㗎啦，跟住留喺酒店咯。咁我又要休息個心臟咩啊？11個鐘，但係我冇錢，乜都冇㗎噃，250蚊啊，跟住又金磚啊。咦，唔係喎，又睇廣告又可以唔使，乜都睇廣告就可以攞支 AK47啊，係咁睇廣告啊，好啊。An ad just for a test? Yeah, I'm out. Yo, look at Dark Force Survival. Grind 3 hours, literally no ads at all. 这是史上最疗愈解压的游戏，这是2016年最让人上头的游戏，你甚至可以在睡觉的时候打上去。它叫 Dark Force Survival， 开局你需要先占领一个房间，在夜晚不断累积金币，升级你的床铺，布置陷阱，想尽办法撑过黑夜。一旦丧尸醒来就晚了，除非你已經做好了萬全的準備，睡過頭就輸了。立刻下載 Dark Force Survival 吧。隻 game 唔係咁咧，喂咁樣呃人哋下載，點解攞獎啊？黐孖筋呢隻 game 攞獎，快啲喂走啦喂！喂，誒，你唔係 hold 死啊嘛？廣告，喂好啊好嘢好嘢， Give me some money, man! Wait, did I smell that bad? Hunger bar's empty. Need food now. Oh yeah! Much better. I was almost dead. Oh, nice! You! Take that! Go get some fresh air, lady! It was at this moment that he knew. Oh, crap the cops! I'm out of here! Bathroom! Go, go, go! No time to poop! Move it! Whoa! Sorry! All watches! Nice! Oh my god! This game is fire! This game is fire 啦。咦，咁我係咁睇廣告，咪可以攞 AK 咯，係嘛？我本该上天堂，却因为我在奈何桥失手打翻了孟婆的车网，连我也打入18层地狱，不待满749天就永世不得超生。这地狱里全是恶灵鬼怪，需要等待满49天啊！第一天的小怪倒是不多，但是每待一天，第二天的小怪就会翻倍。为了活下去，我必须立刻搜寻物资来迎接下一波怪潮。最大的恐惧来源于火力不足，收到这么多武器，我还怕啥？不过走廊出现了特级咒灵，一般的武器奈何不了它。赶快看看这个隐藏房间有什么！大红了，一些桃木剑，现在无法双修，特级咒灵也能一战。不过这第一天就这么难挨，我真的能逃离这里吗？游戏搜到宝，现實收到寶。仲要揾個代言人，你自己有冇玩過啊？或者你自己其實知唔知好唔好玩㗎？收咗錢就喺度代言。好，繼續睇晒廣告攞 AK。喂，有埋大佬，有埋大隻佬攞喎。咦，唔俾啊？哦，原來唔得嘅。唉，咁都冇壞嘅。喂，架車我真係冇得攞翻啊！架黃色車，哇！哇，真係要食能源咯喎！又睇廣告，唉，咩又喪屍，乜柒嘢都係喪屍。啲喪屍有錢嘅，有4蚊，有15蚊。哇！大隻咁多34蚊。哦，救人我有同伴嘅，唔係喎，走佬㗎，救嗰啲人走啊，唔係同伴嚟喎。哇！落地落下邊，喂，有心思做下喎，呢啲簡單 game 都起碼有心思喎，個作者都。欣賞你轉頭就轉，哇！個畫面轉咗嚟呢啲咁嘅畫面嘅，轉咗嚟啲 AI 畫面出紅色咯。哇！避彈唔係槍嚟嘅啫喎。唉，走，唉，走啦，走呢啲 game，唉，算啦算啦。喂，好啦好啦好啦，得啦夠啦夠啦。
加咗能源算啦。每次睇廣告加能源維持生命。喂，做乜入咗我個竇啊？你哋有冇問過我啊？我偷嘢，喂，殺我啲僆！依個白色就唔使睇廣告，即係感嘆我1200啊！我屌，啱啱先賺咗翻嚟，俾埋你，下次係2600。哇，咁樣玩落去啊！仲有5分鐘，唉，又係殺咗呢班人係嘛？你又識得呢塊板，因為冇晒啲靚嘅喂，屌1000幾蚊，跟住仲要買咧，每次40蚊，我自己一個人打好過。唉，呢度又俾錢，呢度又俾，嗰度又俾，攞咩啊？咁都有啲良心，呢啲都100幾，屌得到100幾都1300，嘥氣。喂，你跟住啲僆跟住我好冇啊？你留喺間屋嗰度唔使做。架車點樣揾翻啊？要揾翻架車，冇得 call。哇，做咩啊？哇，咁樣啊？咁樣有錢有金磚啊？咁啊着數喎。做多啲呢啲，屌！個班僆喺隔離好心幫拖啦。哇，唔對路，喂！哇，都好彩！哇，剩翻1滴血咁滯。喂，唔得喎，要加能源喎。喂，去翻 safe house，不過又係睇廣告啊！屌，咁我不如出嚟睇廣告，有咩分別啫？你唔好打，喂，冇啊！哇，唔得，81咋？喂，平時啲藥包喺邊啊？頭先我唔係有個大隻佬面，屌！頭先我唔係有個大隻佬幫拖嘅咩？ You can combine some white rocket to make a green one, to greens make a blue, and to blues, yeah, that's how you get a purple rocket. The money bag only takes up 1 slot. Just drop it right here. Then merge the basic fuel tank into a level to fuel tank and place it all the way on the left. 點解變咗中文嘅而家可以？率先試玩通常都係原裝本。Put a level 1 soldier in the very bottom slot. Same idea goes for the soldiers. Merge the level 1 stuff into a level 2. Keep going, and eventually you'll get a max level purple soldier. Now we're all setting time to take this custom right into battle. 唉，呢啲梗係搭埋一齊咯。哇！邊有咁勁㗎？佢黐線！哇 ，Stay Key 啊，咁樣，哇！你真係咧，啲廣告咩人哋下載，你玩到好遠，就算都唔係咁樣嘅，梗係冇啦！你係想啊？大隻佬又要睇廣告，點啊？要版咁樣，頭先我咪殺咗佢咪得咯。唉，咁樣玩，咁樣殺啲人。咁都好，有個藥包都好，又睇廣告，跟住又咁點啊？又 upgrade，拍舊水 upgrade 有咩用啫？俾啲錢喺個 safe house 嗰度啊？冇啦，我諗呢隻 game 我都唔翻嚟嘅，拜拜啦，仲有2分鐘。喂，因為紅色啫 ，OK， 我唔怪你。點解有個5嘅？哇！屌！又要加能源，你下下都要。買啲僆係廢嘅，唉，算啦，29分鐘算啦。好啦，拜拜啦。我哋轉去 Wonder 啦，我再開一個新嘅 channel 錄影頻道。